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藍橘子故事頻道。嗱，你見到個畫面咁多書，唔係賣廣告。今集咧要介紹嘅咧唔係我嘅書。話說啦，前幾日咁我就執下個房啦，咁然後咧就抄咗一啲好多年前買落嘅小說出嚟，然後咧就見到一堆九把刀嘅小說，咁我就諗翻起當年咧就係因為呢一本書《恐懼炸彈》，我記得咧喺觀塘 APM 買嘅呢本書。咁我見到個書名咧，咁得意嘅，即係原本咧我唔係諗住入去買書嘅，雖然我行咗入書局，我純粹係想入去聞下啲書嘅香味啦，好似等緊豆姐遲到嗰日冇乜嘢做，咁啊行入去睇下，然後見到呢個封面好似好有趣喎。然後咧九把刀呢一個名咧，當年我都喺唔同嘅地方聽過噶啦。即使我嗰時唔係寫小說啦，我未開始寫小說嘅，但係我都聽過呢個名，所以咧我就決定買本翻去試下睇啦。哇！一睇估唔到，我一直以為文字嘅小說係一啲好沉悶啊，應該我睇到瞓着啊，或者我睇唔晒嘅嘢嚟嘅。但係哇，原來可以咁有趣嘅喎。咁我都係幾日我就睇晒噶啦呢本書。然後咧，我就開始萌生起寫小說嘅念頭添。買咗呢本書之後，咁我就開始中意咗睇小說啦。然後越睇越多，越睇越多，就開始，其實我都寫到好似咁樣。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呢本書咧係令到藍橘子誕生嘅一本書嚟噶。個故事係點呢？就唔講咁多啦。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可以上網搵嚟睇啦，或者買本書睇下啦。以前咧記翻起我一開始係喺高登嘅討論區度寫小說嘅，嗰時寫到咁上下，已經有好多讀者話：咦，點解你嗰啲風格咁似九把刀嘅？咁當時事實我又真係睇好多九把刀嘅。你見到成個台都係殺手啊，其他短篇系列啊，樓下的房客啊，我好中意嘅精準的失控啊，全部我都有買，我幾乎所有書我都有買晒嘅。自自然然我嘅文筆啊，或者我嘅風格有模仿佢都唔出奇嘅。但係因為我好想繼續進步落去，咁所以我就睇好多唔同嘅書啦，開始研究，開始鑽研一啲寫法啊，故事嘅框架應該係點樣樣啊，咁就開始搣甩咗嗰陣九把刀嘅味道啦。我咧作為一個九把刀嘅忠實讀者咧，你見到我都買咗咁多本，我間房仲有齊當年嘅聶命師傳奇，嗰陣時好誇張。咁而家我再拎翻出嚟睇咧，都睇得好開心嘅。但係我自己可能我經歷過由網絡作家，然後就變成一個實體出書嘅作家啦。咁所以咧，我好睇得出嗰陣時我唔覺㗎，即係嗰陣時我第一次睇咧係冇呢種感覺嘅。但係我拎翻出嚟睇之後咧，我就會覺得，咦，好睇得出佢真係一本網絡小說嘅改編嚟嘅。點解咁講咧？唔係話彈佢或者乜嘢嘢，而係嗰一種天馬行空啊，嗰一種我就係知道你哋咁樣諗，我特登唔咁樣寫，我要寫另外一個方向，同讀者嘅即時互動啊，為咗令一啲讀者去追連載啦，或者有即時反應而安排嘅劇情咧，而家我就好睇得出有呢啲痕跡喺度，唔係我認叻啊，亦都唔係話呢種寫法係好定唔好，只係我因為經歷過咁多年，所以我睇得出啫。尤其是咧，我最大嘅感覺咧係冰箱啊。咁佢呢本咧係入面有幾個故事短篇嘅，好明顯有啲結局咧唔可以話亂咁嚟，或者唔可以話佢係爛尾，但係我都幾肯定佢係一面諗一面寫嘅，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俾人每日喺度催稿啊，而自己嗰陣時嗰個創作力又好澎湃啦，乜都我唔理噶啦，我寫咗先算噶啦，咁所以真係好難免係會一面寫一面諗嘅。而導致有一種好急速、好快、好即時嘅感覺。咁九把刀最近年出嗰啲，即係由佢真係開始做導演啦，拍唔同嘅電影開始之後出版嘅小說咧，我都有睇嘅。但係好老實講，佢冇咗嗰種令到我當年每次揭開一本書，每次睇佢嘅 setting 冇咗嗰一種令到我哇一聲嘅魅力。唔係我
認叻，唔係話我而家寫得好過九把刀啊咁樣，絕對唔係。俾我嘅感覺咧，係佢將一啲老嘅能量啊，一啲佢嘅心思啊，佢嘅創意啊，投放咗喺電影嗰度，就冇將佢放落小說。又或者咁講，可能佢以前係十分嘅努力放晒落小說，腦袋嘅腦啊，唔係話佢hea 寫而唔努力寫啊。係腦袋嘅腦，佢嘅腦袋嘅能量、腦袋嘅力量，全心全意十分放晒落小說嗰度。但係當佢拍電影之後，可能變咗7:3啦，變咗5:5啦咁樣，係睇得出㗎。原來係睇得出㗎，因為我睇得佢太多年啦。咁由佢一開始，然後去到列明師啊，或者後期嘅殺手，我覺得佢寫得已經非常之成熟啊，非常之駕馭到一個故事。咁去到近年嘅小說咧，就好睇得出，佢唔係真係將100分嘅心思放晒入去嗰本小說嗰度喎。我自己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原來睇得出㗎，原來我冇將100分嘅心力投放落本小說度，讀者係睇得出㗎。咁所以我都希望讀者可以睇得出，我每本書都仲係好用心去寫啦。因為暫時去到呢一刻啊，寫咗15、16年，出咗20幾本書，我依然都好喜歡、好中意寫小說嘅。咁啊，希望大家真係睇得出啦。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呢幾年書展啦，我發現開始有一啲年紀比較輕嘅讀者，可能係中學啊，或者真係升初中啊，好想揾脫離嗰啲兒童讀物啦，想揾啲大人少少嘅故事去睇下。我多咗好多呢一啲讀者，亦因為呢個原因咧，我開始唔想去好似以前啊，都係有嗰份衝勁啊，有嗰份亂咁衝啊，我寫咗先算。我覺得呢個劇情或者呢個構思係震驚到一啲讀者或者其他人係諗唔到嘅，我寫咗先算，我唔理嗰啲結局啊，或者我唔理個故事有冇帶出啲乜嘢信息啊。而家我會諗多咗，或者而家我唔會亂咁嚟。因為咧，我多咗好多真係中學或者嘗試睇小說嘅讀者。咁多年嚟咧，我收過最多嘅留言咧，就係話我原本咧係唔中意睇書嘅，或者掉低咗呢個睇書嘅閱讀嘅習慣好多年噶啦。因為你嘅小說咧，而我中意咗睇書，或者我開始睇翻書。我自己好高興成為咗一個門檻嘅作者。老實講，我冇乜興趣成為一啲好高深啦、好高手啊、好文學巨著或者好經典嘅嗰一類作者。如果以食物嚟比喻嘅話，我唔會係米芝蓮餐廳嘅，我唔會有米芝蓮嘅嘢食。我寧願係一杯雪糕、一個杯麵啊、一包薯片，你好輕易食到，未必咁有益，但係起碼你食完會開心啊！間唔中食下，係個人會開心啲㗎。你睇戲啊，做嘢做到好攰啊，哇！開包薯片食開包可樂飲下，但係唔係餐餐都要烚雞肉啊，食啲蘿蔔啊，食蔬菜咁齋嘅，或者唔係餐餐要食米芝蓮㗎。有時食下啲垃圾食物啊、零食啊，都係好開心嘅。因為咁咧，即使我寫咗咁多本書啦，可能都百幾個古仔啦。因為有時我又會寫短篇啦，我都唔希望因為呢個只不過係我嘅第101個故事或者102個故事而去 hea 寫咗佢，或者交行貨。因為咧，你永遠唔知道對方或者邊一位讀者咁啱行入書局，好想揾一本書睇，而佢睇中咗你本書，將佢買翻屋企。永遠唔知道對方係咪第一次睇書或者第一本接觸藍骨子嘅書嚟㗎。咁如果我嗰一本係 hea 寫嘅，或者我嗰一本書嘅信息係令到佢有一個不良影響嘅，咁我就唔希望咁樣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啦。因為前幾日真係執書，咁啊執到好多九把刀出嚟。我真係坐咗喺間房嗰度睇下，咁啊睇咗個幾兩粒鐘啦。然後就勾起咗好多嘅回憶啦，有好多新嘅感受啦，想同大家分享一下。
咁希望大家都中意聽我講下廢話啦，我有啲乜嘢都會幫上嚟同大家分享嘅。我係藍骨子，我哋下次見。